師傅大家好，我係卓鳳婷，係點點六嘅 CEO。咁咧就我哋定期搞呢啲嘅線上講座咧，咁都有幾個月冇搞啦。我同事問講起，原來我係最後一次係8月搞，咁可能嗰次係講雲南嘅藍莓嗰類嘅即係有機食品啦。咁今次咧，我反而就有啲緊張啦，因為係今次破天荒第一次咧，我哋係講一啲比較科學嘅。同埋係點點六自己研發出嚟嘅一啲產品，就係今次講益生菌。咁點點六梗係自己唔識有實驗室自己搞啦，咁所以我哋一定咧就要協同一啲即係科學嘅研究機構係一齊共同研發呢個益生菌出嚟啦。咁所以咧，我第一樣咧就要介紹 NAMI， 跟住我都係介紹咗博士先，然後先講 NAMI。好啊，好啊。嚇！因為坐喺我身邊咧，呢位年青嘅咧就係阿 Joanne 阿游博士，咁咧就係佢就係屬於 NAMI 呢個機構嘅負責我哋呢一個專項嘅主要研究嘅博士嚇，所以今日係好高興請到阿游博士嚟幫我哋講解呢隻益生菌，因為係佢親身研發出嚟，然後產生咗呢個產品嘅，所以對我哋雙方嚟講意義都好重大嘅嚇。咁跟住就講一講咩叫 NAMI 啦。咁大家一聽 NAMI 即係納米啦，咁其實納米咧 NAMI 咧就喺2006年咧成立嘅，咁咧其實佢係好係一個大學嘅科技大學嘅附屬機構嚟嘅，咁同埋咧亦都係香港特別行政區政府咧創新科技處指定嘅納米技術同埋先進材料嘅研發中心。咁而呢個 NAMI 呢個機構咧，其實就唔係淨係做食物嘅，佢可能做建築材料啊、衣服啊、纖維啊、工程啊，即係各式各樣嘅研究咧。但係 NAMI 嗰個特點咧，就係我哋點解揾佢咧？就係佢嗰個研究咧，就唔係淨係話實驗室做完寫完篇論文出嚟咁就完咗啦，即係博士攞到好多分啊咁樣。咁而係咧，就係嗰啲研究嗰個項目咧，全部都希望係落到地嘅。係幫到企業嘅，同埋當然係最後係造福大眾市民啦，係真係應用到對於嗰個消費者啊或者社會經濟係有幫助嘅。咁所以我哋喺眾多嘅夥伴當中咧，我哋就選擇咗同 NAMI 合作。咁講起呢個合作咧，其實都搞咗成2-3年嘅，因為係科技啊嘛，我哋希望係多啲驗證啊，多啲臨床嘅證據咧，先能夠推出到出嚟咯。咁所以咧就我哋今次咧第一樣就講啲好科學嘅產品，咁所以就今次要有煩阿 Joanne 咧同我哋講一講我哋呢隻共同催生出嚟嘅點點六益生菌。係，唔該晒阿 Joanne。多謝你 Phyllis，多謝你。首先要多謝你哋對即係點點六對我哋公司同埋我哋個團隊個一個信任。咁大家一齊研發出呢一個好好嘅腸活益生菌呢個產品嘅，同埋後邊有啲嗰啲commercialization 啊，同埋咧將個 product 由實驗室帶到出嚟俾大眾。其實我覺得而家可以將嗰個即係我哋研發嘅成果，可以將佢變成一個產品咧，係對我哋嘅一個肯定，同埋都係多謝係你哋對我哋嘅信任啦。係，多謝晒。係，事不宜遲，可以講下你啲核心技術啦。咁咧，其實今日咧，我哋咧會講一講有關於腸道健康嘅，即係但係對比較呢個題目，相信對大家嚟講咧都係好想知得更多有關於益生菌啊、乜嘢益生菌啊，究竟你食嘅益生菌係咪有效啊？同埋咧你自己對自己嘅腸道嘅健康咧有幾認識？咁咧一開始咧，我會俾大家咧睇一睇咧，你哋對自己一個驗證下一個小小嘅測驗，究竟你嘅腸道係咪健康？你大概攞30秒至1分鐘睇睇呢啲問題，即係譬如話你有冇定期運動啊，有冇攝取足夠嘅蔬菜啊，有冇便便有冇問題啊，又或者咧會唔會成日唔食早餐等等呢啲問題嘅，你可以自己諗一諗。咁其實咧俾少少時間。幾秒鐘，你諗一諗關於呢啲問題先。好嗱，我補充咧，呢條問題咧就冇獎嘅，呢條亦都唔使喺 Facebook 度
打個答案出嚟嘅，我哋係唔需要知嘅，你自己知就夠噶啦。咁補翻一樣咧，就係一陣間咧就有起碼10條問題啦，或者係起碼有10份益生菌做獎品咧，就問你哋嗰啲就要答啦。咁呢條第一條咧就唔使答嘅。係，咁你哋應該都睇晒呢啲問題㗎啦。咁如果你仲冇中過任何嗰啲項咧，即係零項咧，你其實係好健康嘅，即係你冇體臭啊，唔會話覺得心情煩躁啊，又或者係咧有時會去洗手間或者去廁所唔係咁順暢，係 OK 嘅，咁完全係好健康。但係如果你中咗幾項嘅話咧，1到4項咧個健康就普普通通啦，咁咧就要更加睇住你啲 diet 啊，同埋咧覺得你其實可能要運動得多啲啦，又或者係食得健康啲，或者係保持你哋心情嘅一個舒暢。咁如果你中咗多過5項嘅話咧，咁就要注意咯喎，可能咧你嘅健康就會可能出少少問題。咁就係咪因為你嘅腸道唔健康？亦或者係有其他原因咧，咁我哋今日咧其實主要咧就會針對有關於腸道健康咧嚟到做一啲elaboration，同埋咧同你解釋一下腸道健康同埋益生菌究竟有啲乜嘢關係，有咩關聯，係咪食多啲益生菌就會對你腸道更加好咧？呢啲問題嘅。好啦，咁。腸道頭先都話，如果你中過5項或以上嘅話咧，就係有少少嘅身體或者腸道有啲問題嘅。咁腸道嘅問題咧，其實係會造成我哋成個人由個腦到去皮膚或者眼啊、腹部等等都會有一定嘅影響。咁你可能係因為你腸道健康會導致你心神恍惚。你腸道健康，你會覺得你肚痛唔舒服，又或者係心情唔好。咁呢啲咧，其實咧都係因為你腸道入邊嘅菌就唔平衡啦。咁點解菌會唔平衡咧？一陣我會再講得多啲。但係啲菌究竟係啲乜嘢菌？咁我哋腸道入邊咧，其實有分好多種類嘅唔同嘅菌種嘅，有好多上千萬種唔同嘅細菌。咁但係可以分3大類。有一個好菌啦，即係我哋所謂嘅益生菌，有中性菌同埋壞菌。咁壞菌一定係會致病啦，會造成我哋嘅身體唔病啦。咁中性菌究竟係咩咧？佢其實就係當我哋好菌多嗰陣時，咁佢就會係偏去好菌同好菌一齊合作，咁我哋身體就會健康。咁如果嗰個壞菌佔得多咧，佢就會偏向壞菌，咁就同壞菌一齊作惡啦。咁呢啲咧就係我哋身體入邊嘅3種菌啦，同埋其實就唔係話我哋身體淨係有好菌就得噶咯喎，係呢3種菌係要有一個平衡，因為有個平衡，因為我哋平時食嘢一定多多少少都會將啲菌食入肚嘅，咁呢啲就會係對我哋嘅免疫力嘅一個即係激活我哋免疫力，咁身體就會殺死啲菌，咁就會咧取到一個平衡嘅一個狀態嘅，咁咧，所以咧，呢個菌嘅好壞菌又或者中性菌呢3樣菌咧，又要係一個平衡先至會係一個俾我哋身體嘅一個健康嘅一個情況。咁乜嘢係益生菌？咁益生菌咧，根據呢個世界衞生組織嚟到做一個 definition 嘅話咧，佢其實就係喺我哋食落去有一個足量嘅對健康有益嘅活嘅益生菌嚟嘅，活嘅微生物。咁佢一定要係活嘅，因為去到腸道佢先至會喺個腸入邊發揮佢個功效。如果係食咗落去係一個已經係失活咗嘅話咧，咁個功效就唔會咁明顯。第一，同埋咧佢就唔會咧帶俾我哋身體一定嘅健康嘅一啲狀態啦。好，咁啊，Joanne，我想問咧，咁係咪益生菌即係一定係好菌啊？中性嗰啲都算唔算益生菌啊？中性嗰啲就睇下，如果我哋嗰個情況，益生菌或者好菌多嘅話咧，中性菌就會做啲好嘅嘢，同中性菌一齊同個好菌一齊合作嘅。即係都係好嘢嚟嘅。佢偏嚟偏去。總之咧就係要活嘅。係啦。OK，咁
即係壞菌肯定唔係益生菌啦。一定唔係益生菌。大家留心喎，應該會問下咩叫益生菌嘅，其實俾啲 tips 大家。好，麻煩做一繼續。好咁咧繼續落嚟，我就同大家講下有關於我哋咁益生菌係點樣可以幫助到當我哋喺個菌入邊有一個balance 或者係平衡嘅情況之下，佢可以點樣幫助我哋嘅健康咧？咁其實就係如果我哋嘅益生菌入邊個腸道入邊嘅益生菌係平衡嘅話，就會幫助我哋嘅腸道健康，可以幫助我哋消化食物得比較好。咁消化得好咧，就會分解呢啲食物啦，就會吸收更加好啦。咁尤其是係啲公公婆婆啊，好多時候，如果佢哋都會有啲便秘問題嘅，咁呢個其實其中一個原因係佢哋嘅腸道嘅益生菌係唔平衡，咁導致咧呢個菌就冇辦法去分解呢啲食物，咁嘅營養就導致佢哋吸收得唔夠咁好。即係可能話我成日覺得咧食少少嘢就好滯，就唔係消化不良，即係唔係胃酸唔夠，可能係益生菌唔夠，好多時都就會就係消化不良嘅咁樣。哦，係。咁其實咧，我第一個反應咧，我見到市面咧，第一個反應即係林林總總好多產品啦，而家市面益生菌咧，咁成日有啲靚女上噶嘛。咁第一個反應咧係唔係？第一個反應即係我食益生菌就會皮膚靚啊、靚女啊、靚仔啲啊咁樣，係咪即係大部分人係因為咁樣諗嘅咧？係咪益生菌主要就係咁樣最有益咧？咁樣？其實都有關嘅，即係只要咧我哋食咗一啲嘅益生菌，佢可以將個活益生菌送到我哋嘅腸胃，咁佢喺嗰度有埋益生元，咁佢可以喺個菌入嗰個腸道入邊繼續繁殖嘅話咧，咁就會帶嚟嘅好處就會係改善個體質，咁再可以改善嗰個促進嗰個代謝，咁食完一長時間嘅話，一定會皮膚白淨啊。譬如話我哋呢個腸活益生菌就可以帶嚟呢啲好處咯。即係話detox 啦，係咪？即係好多坊間可能話要食嗰啲纖維啊，或者排毒啊嘅嘢先可以 detox。咁其實原來食益生菌就唔使借助咁多外力，即係可能你排毒嗰啲食唔知啲咩粉啦嚇，咁就即係沖上啲就叫排毒啦。咁原來咧我聽落去咧就係話，原來我食益生菌咧，我係去自己做一個機制，係唔靠外力，因為我覺得最天然嘅嘢咧就係話喺我自己嘅腸入邊，喂佢自己識做，就唔好要咁多外人做啦。靠自己係最好嘅，亦都係最 natural 嘅。咁我去咁樣理解一件事咯。可以咁樣理解咯，因為如果你淨係食纖維，let's say 淨係食纖維嘅話，咁佢係可以排毒。但係 at the same time，可能其他嘅好處，譬如話免疫力嗰啲，都要有一個好嘅平衡嘅益生菌嚟到帶翻呢啲好處出嚟嘅。所以可以咁樣做一個 conclusion，即係話咧，我哋如果食咗啱嘅益生菌，活嘅益生菌落去腸道入邊，佢就會相對帶嚟嘅好處唔止係一個嘅，唔止係會將個排便排得好，又或者係淨係白淨，佢就會帶嚟一連串嘅好處，就係消化系統、腸胃好啦，之後免疫都會好，咁就會免疫好之餘咧，就會心情你都會好啦，因為你都冇病冇痛，你就會比較開心啲。再加埋咧個代謝都會好，就會比較白淨啊等等呢啲好處啦。嗱，我哋又翻去白淨啦。咁咧其實要食幾耐先得先？幾耐？如果係白淨呢一個好處嘅話咧，就會比較耐啲嘅。咁如果係排便嗰啲咧，因為我哋每一日食嘢就會去洗手間，咁嗰個咧個效果會比較快見到。譬如話3至7日，你可能就已經見到你排便就會順暢嘅。但係如果係白淨，你要食長時間，因為始終你要一個 balance，個 balance 完之後咧，你就會慢慢咁見到個好處噶啦。咁咧就嗱，我即刻去理解呢件事咧，就係30條啦，呢度有即係咁樣啦嚇，一盒入邊有30條啦。咁我簡單嚟講咧，即係我食咗7條之後，即係每日食1條啦，因為呢個定量咧就會便秘嘅就會排便通暢。
咁如果係肚瀉嘅咧，易肚瀉體質咧，佢都會嚇 stop 個肚瀉。嚇令到佢會正常嘅，係因為我哋咧喺個實驗期間咧，我哋活體實驗啊，我哋啲同事食咗，阿同事又俾佢太太食咗，咁咧就真係使得喎嚇。其實因為你哋知唔知你哋早期咧嗰啲實驗品咧好罕有、好稀有㗎，我都冇機會試啊。我啲同事率先試咗咧，就覺得好有效，咁咧就所以大家咧都好有信心去繼續呢隻產品做落去嘅。咁所以咧就辛苦你，所以咧好耐冇見你啊，因為你埋頭苦幹喺實驗室幫我哋砌緊個產品出嚟。咁但係咧就係又講翻轉頭啦，即係咁我哋講話我哋喺度寫住乜嘛，肌膚白淨啊嘛。咁究竟要食幾多先？幾耐先？我本身嘅話咧，嗱，我開始食，其實一個禮拜就會見到嗰個腸胃好咗，腸胃好咗，自然心情好咧。其實我覺得個皮膚1-2個禮拜我都見到效㗎啦，我本身。哇，咁怪唔知你皮膚咁靚啦！你可能食咗2年啦個實驗，一路做一路試。係咯，原來我哋最大嘅活體實驗。OK，嗱，咁即係因為我覺得即係美白啊、情緒啊、睡眠啊，咁都增強免疫力啊，都有效啦。即係增強免疫力，即係話而家感冒咧，即係食咗之後咧，感冒都會少啲，抵抗力強啲啊嘛。OK，係。咁跟住你提到話好多隻益生菌咧，一陣間你慢慢數，因為我見到哇，市面都冇我哋咁多隻益生菌，你真係益街坊喎，即係好多益生菌擺晒落去喎，係嘛？要你解釋下啦，即係點解落咁多啊？或者佢哋有咩特別啦？咁就靠阿博士你解俾我哋聽啦嚇。咁我唔阻你先，你繼續講。好得。咁我繼續落嚟同大家介紹係有關於益生菌、益生元同埋後生元嘅分別。咁其實市場上你可以見到啲益生菌嘅 product 咧，你會見佢話我有幾種益生元，又話幾種嘅益生菌嘅。咁究竟呢啲益生菌、益生元啊，或者後生元有咩分別？咁益生菌就係頭先所講嘅一個微生物，活嘅微生物活菌啊，好菌。咁咧，我哋咧其實就係要補充嘅咧，就係呢啲益生菌。咁益生菌其實你可以當呢三樣嘢，你可以當佢係你要整理個花園啦。咁你個腸胃係個花園嚟嘅。咁你食咗益生菌之後，或者係個花園度你要種花，個益生菌係你個花。咁你種花嗰陣時咧，你都要施肥噶嘛，佢啲花就會生得靚嘅。咁益生元咧，其實就係嗰個花嘅一個食物。或者係個肥料，咁你俾益生元、俾益生菌落肥之後咧，個花就會生得靚啦。咁有關於後生元又係咩咧？咁個後生元咧，你可以比喻係當個環境好咗之後，或者係嗰個益生菌多咗之後，啲花好，咁啲雜草都相對會少啦。咁個情況咧就係一個好嗰個益生菌，又或者係個花咧就會散出花香，咁嗰個就係你 get 到嘅一個第二個有益生菌俾你嘅好處啦，即係後生元，佢係其實係要整理你整頓你成個環境嘅一樣嘢嚟嘅。只要有益生菌喺個環境度，佢就會將個益生元產生出嚟，咁就會將個環境變咗一個適合益生菌。或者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情況俾佢生長啦。好，明白。嗱，咁跟住咧，其實我覺得咧就係你益生菌，即係你一個核心技術嘅。其實咧，點解我哋同納米合作咧？就係因為你哋有嗰個核心技術，係其他機構啊或者其他市面嘅益生菌唔能夠提供嘅。因為講真咧，其實益生菌即係嗰啲菌株啦。然後撈啲益生元啦，即係一陣間你會講一講咩叫益生元啦。咁跟住就咁啊食，咁咪得咯。咁我點解要用 NAMI 咧？我就想你講講你嗰個核心技術啦。好，我介紹一下我哋嘅核心技術。咁其實我哋當我哋食益生菌嗰陣時，佢第一個去嘅地方就係個胃。咁胃係會係好酸嘅一個環境，佢就會殺死啲菌。
咁我哋咧其實就用咗一個叫做高載體技術、高分子載體技術咧嚟到呢個就係佢俾個益生菌嘅一個保護罩嚟嘅，或者一個保護殼。咁當我哋食咗入去身體入邊嗰陣時，過胃嗰陣，呢個咧呢個高分子載體技術嘅呢個保護殼咧就會保護住呢啲益生菌，咁佢就會罩住佢啦，咁將佢好安全咁咧輸送到佢個我哋嘅小腸入邊，先至將佢釋放出嚟，咁我就可以保存或者保護呢啲益生菌係唔會被胃酸殺死啦。咁個呢啲活菌頭先都話益生菌佢一定會係活性，佢先至會有一個健康效益，所以就會將呢啲益生菌活性咁樣輸送落去啦。係啦，我記得我哋第一次見面咧，好吸引，我覺得你哋有個字係好型嘅，嗰個英文就係 encapsulation。冇錯。哇，我就話 encapsulation。咁其實咧就係好簡單，即係包裹技術啫。用 layman 嚟講，即係包住個益生菌。你用咩嚟包啊？我哋咧嗰個咩嚟嘅入邊？嗰個殼係咩嚟㗎？嗰個殼咧，其實你可以見到我哋都有寫喺嗰個ingredient 嗰度嘅。佢其實咧係我哋揀嘅一啲天然嘅成分，譬如我哋而家擺落去嘅咧，有啲多糖啦，有其中一個會係有我哋嘅嗰個點點露嘅一個叫做豆漿，佢都其實對個保護個益生菌都有少少功效嘅。即係我哋擺落呢啲成分入邊，咁就可以將個益生菌咧做呢個 encapsulation，將佢好安全咁將送去腸道入邊啦。嗱，咁個益生菌好細粒噶嘛，咁你係咪將佢團團包裹住，即係咩好多益生菌噶嘛？即係咪逐粒都包到㗎？逐粒都包到㗎。咁因為咧佢係好細，因為我哋眼係睇唔到益生菌嘅，咁我哋將佢包裹嗰陣時咧，佢其實就會好快咁咧，即係我哋可以想像嗰個頭先講嘅嗰啲成分，譬如話多糖嗰啲咧，佢係一個網，咁啲益生菌咧就會喺個網入邊，咁就會個網就會包住佢，咁當佢就會做一個保護佢個一個環境，咁當我哋食落去咧，佢就可以安全咁去到小腸啦。咁其實就係去到小腸，因為咧我就都聽你哋講過咧，即係點解呢個技術 encapsulation 咧，呢個包裹技術咁神奇咧？就係話其實坊間其實其他牌子咧有啲冇包啦嚇，都唔講邊啲啦。咁啊有啲又有包啦。咁但係咧人哋包嗰啲咧就話咩嗰個技術冇你咁好咧，佢係包係有包啊，都幫到手啊。但係咧就好大粒係咪啊？大粒啦，有啲就係佢淨係可以頂到胃酸。咁嗰個因為我哋個腸度都有一個部分就係我哋嘅嗰個 pancreas，即係胰臟嗰度會都會釋出啲嗰個 bile salt，即係膽汁嘅。咁咧佢哋就過到胃酸，但係又過唔到嗰個膽汁嗰個挑戰，咁都係到最後咧都係失活嘅。咁我哋咧 make sure 佢可以去到過晒呢啲，去到小腸佢先至出嚟。係咯，所以你哋叫 NAMI 咯，納米啊嘛，所以細細粒都包到咯。因為市面可能有啲包到，但係好大粒，所以呢個就係又包到，而 NAMI 嘅優勝之處啦，即係嗰個科技嘅先進啦。咁同埋對於膽汁啊同埋胃酸嗰種嘅抵抗性啊，過到唔俾人殺咗。因為其實市面上咧，你好多你食咗落去，但係咧第一關過唔到個胃酸啊，過唔到膽汁咧，都已經胎死胃中啦。係啦。咁啊，所以就係咩幾十億、幾千億、幾萬億都好啦。咁其實去唔到腸都係冇益嚇。咁所以就係好靠你嗰個技術咯。咁跟住咧就係講咩？又有個好勁嘅字咧，咩 colonization 啊？係嚇咩定植？其實咪即係企喺條腸度咋？佢其實我哋腸每1分鐘都會完好快噶嘛。咁好快咧，啲嘢就會被推出去嘅。咁 colonization 咧，其實就係我哋要將佢喺個地方度長時間停留。咁佢有時間停留，佢先至可以喺個地方度慢慢咁繁殖。咁嗰個粒益生菌喺腸度企到幾耐啊？佢都會企一段時間啊，譬如幾日到，因為好難避免話佢長時間或者一世都喺嗰度嘅，因為始終我哋嘅腸
表皮嗰度嗰啲表皮咧，佢就會甩嘅。哦，即係其實粒益生菌都會死嘅。益生菌佢會甩，就甩一齊出去咯。哦，即係走咗啦，排泄出去咯。跟你哋嘅大便出咗去啦。係啊。即係佢其實係得幾幾日工作時間嘅啫。幾日工作時間。哦，所以一定要日日食。所以即係幾日唔食就冇晒啦。因為你跟住就會甩，譬如話2-3日，你嗰個因為係身體一個機制嚟嘅，佢一定會甩完之後佢就走咗，咁你一定要補充，不斷咁補充，先至會有一個長期會有一個平衡嘅情況。哦，咁仲有咧，其實就係講起嗰個咩？頭先你講豆漿粉咁樣，咁就係嗰個益生菌咧，因為喺入邊做幾日嘢咧，其實佢每日都要食飯噶嘛，唔食飯就餓死咗啦嘛，冇力做嘢啊嘛，咁所以就有益生元呢樣嘢，係咪咁啊？我咁樣理解。係啊。咁可唔可以即係科學啲解咩？點解用我哋嘅豆漿粉做益生元係特別好啊？即係嗰個概念咧，點解唔用咩？其實市面都有啲甜甜地嘅粉係益生元嚟噶嘛，嗰啲係咩嚟啊？嗰啲葡萄糖啊？有啲係叫做菊糖，有啲係叫做係啦。咁嗰啲都係屬於益生元，只不過咧，我哋呢度咧，因為我哋係配搭住我哋所揀嘅菌配出嚟嘅益生元。咁我哋嘅益生元其實就係會係揀咗之後，我哋都有做咗一啲納米嘅 reaction。之後咧先至去俾嗰個益生菌睇下佢係咪真係可以俾啲益生菌食用，然之後佢哋會增值。如果唔係嘅話，因為我哋都試過咧，其實咧有一陣會俾大家睇一睇嗰個數據，即係如果係配得唔啱嘅益生元嘅話咧，佢係個益生菌係唔會將佢食入去，然之後自己再繁殖嘅。我初頭咧就覺得咧，你講嗰個豆漿粉做益生元咧，就覺得哇，你哋真係俾面啊，專登用我哋嘅產品。咁但係其實聽落去咧，就唔係俾面嘅問題嚟嘅，即係唔係話就手方面嘅問題，而係我哋嗰隻豆漿粉有機豆漿粉啦，點都冇嗰隻啦。其實佢係一個賣得好好嘅產品嚟嘅，即係佢面世咗10幾20年咁樣。咁你哋揀去做益生元咧，而唔揀其他咧，其實佢係有一啲特點㗎嚇。我嗰陣時就聽你解釋咗一輪啦，可唔可以即係講一講咧？有關於嗰個豆漿同埋我哋揀嘅益生菌嘅一個協同作用。咁咧其實咧因為豆漿佢入邊有一種叫做異黃酮呢樣嘢。咁異黃酮咧，其實如果我哋淨係飲豆漿嗰陣時，佢大部分都係冇辦法被吸收嘅。咁我哋咧其實配咗呢啲有關我哋而家擺入去嗰個 product 入邊嘅益生菌咧，佢其實可以將豆漿入邊嘅大豆黃酮變做異黃酮。咁呢個異黃酮其實就係可以吸收得更加好。咁吸收之後有咩好處咧？就對我哋其實女仔。尤其是係啲比較年紀大嘅女性，好似我咁嗰啲啦，係啦，年紀大嗰啲啦，係會其實佢有抗氧化啦，可以將嗰個對我哋嘅骨骼有幫助啦。佢可以譬如話失眠啊，又或者係即係嗰啲更年期嗰啲症狀都好有幫助嘅。所以呢個你其實譬如大家應該都知道有關於呢個日本其實食得豆好多噶嘛，咁其實其中一個原因咧係因為佢哋食咗好多呢啲發酵嘅豆啊，咁發酵入邊就係因為有細菌將嗰啲黃酮轉做一個好容易吸收嘅嗰啲成分，咁就會相對易吸收之後咧就會提升我哋或者係個異黃酮帶嚟嘅好處咯。即係日本嗰啲納豆啊嘛，納豆就係話好多益生菌啊嘛，咁所以其實都係異曲同工之妙喎，即係話佢都係用嗰個大豆加益生菌，不過佢個益生菌就即係發酵出嚟啦，咁我哋就即係科學地一個 formulation 加落去，等佢哋都係喺埋一齊，亦都得到嗰個效果，咁就即係話更年期特別好，咁都係一個即係我哋好多客人都會係一啲比較成熟嘅女性嚟嘅，咁都可以留意呢一點喎。係啊。咁博士Joanne你講咗咁多咧，咁咧其實驚大家消化唔到啊，因為大家未食益生菌啊。咁所以我哋問一問問題先。咁咧就可以大家 recap 下少少。咁咧就而家啲問題咧就大家可以答。
同埋係鬥快啦、鬥準啦，咁咧又係有獎品嘅。咁個獎品咧就係每一條咧，我哋揀選咗快而準嗰個朋友咧，就會有一盒益生菌噶啦。好，咁咧其實啲問題都好易嘅啫。啊，咁咧第一題咧就問什麼是益生菌？咁咧頭先有講過咩？根據咩世界衛生組織標準啦嚇。答咗咯，好快噶大家。咁跟住咧就問啊，每日食益生菌對健康有咩好處啊？咁快又答咗？哇哦，啊，喂，寫都寫唔切噶喎，咁犀利嘅。OK，嗱，咁我 recap 少少啦，其實即係好多朋友都聽到噶啦。改善腸道健康啦，皮膚靚啲啦，提高免疫力啦，減低咗壓力就會睡眠好啲啦。促進新陳代謝啦，咁樣咁即係呢類即係一個好 overall 一個 general health 嘅一啲好處咯。我中意呢啲啊，因為佢唔係藥嚟噶嘛，即係提升到一個自身嘅 overall well-being，其實係好重要咯。咁跟住第三題啦，什麼是益生元？咁就係咁咧就益生元就係益生菌嘅食物啦，因為要有食物先維持到佢可以喺腸嗰度繼續生存同埋工作啦。咁就再講埋，喂，益生元有好多種啦。我哋嗰隻點六益生菌係用邊隻益生元啊？或者用什麼做益生元啊？應該講得咁樣精確啲。OK，我當大家答咗咯喎又。個答案就係1.6有機豆漿粉啦。咁其實咧，頭先又啱啱講咗啦，呢條係問題嚟㗎，我繼續問緊啊。用點六嘅有機豆漿粉做益生元有咩好處啊？即係比起頭先嗰啲咩糖話，菊糖啊，菊糖係甜甜地嗰啲。OK 嚇，咁其實就係話互相輝映啦，相得益彰啦，即係話益生菌又有嘢食啦，係咪？要俾啲大豆粉做咗食物啦。另外咧，益生菌係嘅分解嗰個大豆粉咧，係幫助大豆異黃酮嘅釋放嘅，咁咧就可以提高鈣質嘅吸取啦，改善骨質疏鬆啦，又或者可以解決或者舒緩一啲更年期嘅症狀嘅。OK，咁我哋問題問住咁多先，咁啊請阿 Joanne 繼續。好啦，我同大家講一講，其實我哋呢一個產品嘅特性，咁比起市場上嘅益生菌產品咧，有乜嘢嘅咁嘅優勝之處？咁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左邊咧，當我哋食益生菌嗰陣時，會經過消化系統嘅一啲挑戰嘅，譬如話胃酸就會殺死益生菌，咁去到小腸咧就會有膽炎，都會殺死嘅益生菌。咁之後佢可唔可以？如果係活着落嚟嘅話咧，係唔可以停留喺個腸道度啊？係可唔可以做啲營養轉化？再落去大腸都係可唔可以做相關嘅活動咧？其實呢啲都係會影響個益生菌喺我哋腸道入邊，究竟佢可唔可以為我哋帶嚟啲健康效益嘅？咁當我哋做咗包裹技術，即係頭先阿 Phyllis 講嘅 encapsulation 之後咧，其實喺腸胃嗰度，我哋你可以見到，如果冇包裹嗰個咧，就係會失活得好多，由660億跌到剩翻幾萬個益生菌。但係如果包裹咗之後，at least 會有380億嘅活菌咧，可以去到腸道嘅，即係可以保證到呢一個其實我哋包裹之後嘅一個好處咯。係啦，我哋就係，我覺得你個精華咧，就係你有實驗有數據去證明。因為咧，其實嗰個原理其實即係點樣過到關啊，唔俾人殺死啊，去到腸咧，其實個個都係咁講嘅，或者有啲強調多啲，有啲市面牌子唔講啦嚇。咁咧最緊要咧就係我覺得你哋 NAMI 咧，其實就有實驗數據去支持呢件事咯，因為我哋希望賣嘅嘢
俾市民咧，其實係一啲真確嘅嘢咯嚇。係科學驗證過嘅，係啦，係啦，係要科學驗證過嘅一嘅啲數據嘅產品出嚟啦。支持嚇，係咯係啦。嚇。咁再我就呢度咧，其實我就插嘴啊，又繼續。咁咧，其實咧，因為我先幾日腸胃炎啊，咁咧就腸胃炎通常咧就去睇醫生啦。咁佢一定會俾你話化胃氣藥啦、化胃痛藥啦、止暈止嘔藥啦，即係止瀉藥啦。咁但係咧，每次有一樣嘢咧一定有嘅，因為唔同嘅醫生俾唔同嘅藥你啦。但係個醫生有個共同點咧，佢會開益生菌俾個病人食嘅喎嚇。咁可能我個理解啦嚇，就係話橫掂你都瀉晒啦，即係好多空位咧，不如補翻啲益生菌啦咁樣。我係咁諗啦。都冇錯嘅，因為好多時佢都會跟埋 antibiotics。antibiotics 咧其實就係會殺晒好壞菌，佢其實就會殺晒啲菌嘅。所以醫生就會 prescribe 埋一個叫做益生菌嘅嘢。嗱，其實我個問題想問呢樣咧，就係我就係學咗你講嗰個咁嘅包裹技術之後咧，咁咧我見到咧佢開嗱咁樣啦嚇，冇牌子㗎，即係唔係市面嗰啲嘅，因為醫生開，即係唔想有其他問題啦。咁我用呢個做例子咧，佢呢啲益生菌咧，其實係粒藥丸嚟嘅喎。咁係咪即係佢冇包裹技術啊？即係搣開咁咯，個包裹就係個膠囊咯，粒膠囊嚟嘅。喂，咁個包裹係膠囊，係咪都係洗得咧？同你嗰個包裹技術有咩唔同啊？佢個膠囊咧，其實好多時佢都係有啲譬如話嗰啲有啲人少數，但係少數食咗會有啲敏感，因為膠囊佢本身唔係一啲天然嘢。咁我哋而家呢個產品咧，佢本身尤其是加咗100%呢個有機大豆，佢其實所有嗰啲成分都係屬於天然嘅，所以呢個會係一個分別。同埋嗰個好大粒啊！你叫啲你嘅公公婆婆或者係啲食藥咯，我覺得食藥丸咯。你當係會藥丸咯，但係我哋呢個係天然嘅 supplement，就唔會係當藥丸咁食咯。我即係見到有膠囊包裹嘅益生菌，就自己要留意自己對膠囊係咪敏感啊？佢個包裹係點樣啊？同埋佢入邊好多時都唔會有益生元啊，又或者係頭先我哋所有嘅技術有嘅嘢，即係有益生元，同埋佢有一個輔助個 colonization，即係可以定植嘅一啲物質喺個成個 formulation 入邊。呢個就係我哋啲益生元入邊咪得咯。通常都冇好唔會特登落益生元嘅，有啲膠囊嘅產品。即係長知識喎今日。即係入邊真係全益生菌啦。佢有益生菌，佢有啲輔料，但係就冇話一定係益生元或者係啲乜嘢輔料擺咗喺入邊。冇益生元，即係就益生菌落到腸都冇用啦，餓死咗。OK， 明白啦。所以咧，我都好聰明嘅。其實咧，我其他藥食咗，剩翻嗰啲咩益生菌咧，我冇食到。食我哋。因為咧，我就翻屋企就食翻自己嗰隻，我覺得穩陣啲。係咯。咁啊，唔好意思又打斷你，即係我覺得我即刻呢幾日內我即刻諗到呢樣嘢咯。係咯。好。而家就去到好頭先講嘅 colonization。咁喺個益生菌點解要喺個腸道表皮度黏附，即係要stay 喺嗰度比較長時間？因為佢先至可以喺嗰個腸道入邊做嘢。可以同啲壞菌爭食啊，譬如話或者出啲蛋白肽殺死個壞菌嘅。咁呢一個咧，其實就係同坊間益生菌都有少少嘅優勝之處，因為好多都唔會特登去做一個叫做可以黏附嘅一啲物質，俾益生菌喺食完之後，可以釋放完之後咧，可以喺個腸道表皮度做一個黏附嘅。咁我又想知我哋嗰隻咧。你擺咗啲咩菌株落去？咁同埋咧，究竟人哋都講1億聲啦，究竟我哋嗰隻有冇1億聲先？我哋有30億啊嘛。係啦，係我哋其實菌株嗰度咧，我哋入邊主要有幾種可以將腸道嘅植物乳桿菌啦，有嗜酸乳桿菌，有樹梨糖乳桿菌嘅。咁其實呢啲菌咧係對我哋嘅腸胃，譬如話肚脹啊，又或者係
便秘等等嘅一啲唔好嘅情況嗰陣時咧，可以幫助到嘅，即係腸道健康為主嘅一啲菌嚟嘅。我覺得好似大包圍喎，市面其他好似係冇落咁多，定係佢哋冇寫咋？應該都會有寫嘅，只不過或者係佢哋收埋唔寫，唔知嚇。嚇咁但係咧，嚇我哋會有大筆呢個咁多個菌擺喺入邊咧，其實都係要針對我哋所有呢度所擺出嚟嘅呢個功能嘅。因為第一就主要係腸道健康啦，當然有咗健康嘅腸道咧，咁就嗰個叫做免疫力就會好，免疫力好咗，瞓得好。自然咧，你就會心情好啦。心情好之餘，咁有啲菌其實對女性健康都有幫助嘅。我就係諗咧，因為其實同市面嘅比較咧，因為咧而家係有兩種潮流噶嘛，一係一隻益生菌，即係一個即係 general health，即係令到你體質改善啊，咁一個方面都會好平衡咧。咁而另外有一啲咧就好特別話，幫你瞓覺啊，幫你舒緩情緒啊。幫你仲有咩咧？幫你皮膚啊咁樣，咁我覺得係各有千秋咯。咁我覺得咧，因為呢就係點點綠同 Lamy 出嘅第一隻產品咧，我哋咧就想出一隻係話，即係大家係比較平衡嘅，就唔好話特別針對某一個話即係咁樣嘅去表達啦。雖然係對各方面都有好處，咁所以我其實係估計到你點解落咁多隻益生菌嘅，即係話都會大家各方面都會有改善咯，係啦，幫助到咯，係咯嚇，係啦。咁就繼續問問題。問問題啊？哦，我問你問題先。好，係咪有盒啊？哎呀，你多都可以俾你啦。咁其實咧，講真咧，我覺得早期咧喺2、3年前咧，當益生菌潮流去好流行嘅時候咧，我會食會試，咁咧亦都會留意咧，就係因為皮膚好啊，會靚啊咁樣，即係大家都會集中喺嗰啲位㗎。其實食益生菌，因為腸道對皮膚咁樣啦。咁但係咧，隨住嗰個而家嗰個研究和 research 越嚟越深入咧，其實我近日咧，其實我會比較關心乜嘢咧，就係話，因為我年紀越嚟越大啊，你皮膚好咁，但係個腦諗唔到嘢，腦退化、帕金遜咧，其實就引起我一啲恐慌嘅。唔係恐慌啦，擔心啦，因為你食益生菌咧，皮膚好係眼前嘅，但係咧我保我個腦咧，我覺得係中長線我都要做嘅。咁而我嗰個習慣咧就係，可能以前食益生菌咧，我會食下停下嘅，覺得都冇咩問題嘅，咁咪唔好再食咯。又唔係平喎，即係益生菌其實係即係一個比較即係價值高嘅產品嚟㗎嘛。咁又唔係話我唔食咗又會肚餓嘅，因為又唔會嘅，又唔會食飽嘅咁樣。咁覺得好咗咯喎，或者係有時即係覺得唔記得咗就唔食㗎啦。其實好似食呢類咁嘅保健品咁，但係咧而家咧我就睇完先排啦。其實我諗發生咗好耐，可能我冇留意咧，就係中大有一個 research 咧講話，即係腸路族啊嘛。咁咧就係話點解會有帕金遜症啊？點解會有嗰個咩抑鬱症啊，或者嗰個腦退化症咧？其實同嗰個腸道健康係息息相關嘅。咁所以咧就係我就好驚啦。咁咧唔係好驚，好乖啊，日日都要食啊，即係唔好理皮膚好唔好啦。我為咗我嘅中長線嘅腦筋靈活咧，我就日日食定益生菌去做預防勝於治療。咁阿Joanne，你可唔可以講下咩腸路族啊？咩嗰條腸同個大腦嘅關係係咩嘢嚟㗎？其實腸路族呢一個概念咧，係因為我哋會講個腸胃其實係我哋嘅第二個大腦。點解咁樣講咧？因為其實我哋嘅腦入邊有上千億嘅腦神經。但係個腸胃度咧都有一定數量嘅腦神經細胞嘅。咁唔係腦神經，係神經細胞，都有一定數量啦。咁其實譬如話嗰個血清素都係我哋腸入邊嘅一啲細胞分泌出嚟嘅。咁呢個血清素就會輸送去我哋個腦入邊，咁就會咧令我哋心情好，
再加埋我哋嘅腦都會清醒啲。嗯咁呢個咧其實就係一個叫做佢哋會有一個互相溝通嘅一個機制咯。即係因為我哋雖然話腦喺個上邊，咁個腸胃喺呢度，點解會有互相係咯，溝通？條路好冇直接遠㗎喎。係啦，好遠，但係佢係靠我哋身體入邊會分泌出嚟嘅一啲叫做我哋叫 marker 呢啲嘢，即係啲物質就會輸送到去腦，咁個腦就會輸送翻去腸道度。咁呢啲咁樣嘅溝通就係會就係我哋所謂嘅呢個腸腦腦嘅關係。係啦。即係我另外一個理解咧，就係話好嘅菌咧，我哋益生菌咧就輸送啲好嘅嘢去個腦度保住佢，令到佢健康運作。但係如果我唔足夠益生菌咧，咁其實腸頭先你都有講咩惡菌噶嘛，中性菌噶嘛。咁如果我淨係得惡菌咧，啲中性菌可能要幫埋啲惡菌噶喎。我冇錯真係嘅。係啊係啊係啊，真係好危險啊！咁嗰啲惡菌咧，嗰啲嘅毒素咧就會去到個腦。所以引起嗰啲乜嘢腦退化咧，其實佢係有一個科學嗰個腦嘅變化噶嘛。嗰啲到個 MRI 侵蝕嗰陣，嗰啲惡菌就隨住啲血液，定係隨住血清素咁去到個腦度侵蝕咗個腦，所以咧就搞下咧就會有帕金遜啊、手震啊、唔記得嘢啊，或者腦退化，係咪咁樣咧嚇？係喺個 image 度，即係我哋去睇醫生嗰陣時，佢會俾我哋睇嗰個腦掃描呢之類嘅嘢，咁就會見到嗰個好似比較細啲咁樣，嗰個改變。其實呢啲係我哋喺個醫生俾我哋嘅證據話，其實呢個證據就係佢會 relate to 我哋其實譬如便秘啊，又或者係個菌群嗰個佢哋去做嗰個菌個腸入邊嗰啲菌係咪壞菌多定係好菌多？咁佢哋呢啲證據咧，其實鋪埋一齊，即係壞菌多啲啦，嗰個人便秘啦。又或者嗰個腦嗰個 MRI 個圖會有啲縮啦，咁呢啲佢哋加埋一齊咧，就係會一齊去話呢啲其實係個證據，話呢一個人其實係咪自閉症，又或者係腦退化，咁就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腦同埋嗰個腸嘅一個溝通咯，係啦，因為如果就壞菌多啲，佢相對都係頭先你話嗰啲toxic 就會就多啲。咁多啲佢就會影響我哋腸胃個成個平衡，咁影響咗平衡之後咧，我哋嘅心情唔好，腦又唔好，就係會一連串嘅壞處都會出晒嚟啦。總之，我諗係一個個研究咧，即係臨床實驗咧，腸同腦係有關係嘅。腸入邊嗰個所謂嘅關係就係嗰啲菌同埋嗰個腦根嘅毛病係即係有一啲 correlations 啦，關聯關係啦，即係或者甚至大膽啲就話有一個因果關係啦。咁所以我就覺得無論眼前又好啦，為咗長遠起見咧，其實我就而家開始好勤力、好乖咁喺度食緊益生菌。呢個係真嘅，就唔係因為賣廣告嘅。咁所以我又覺得，唉，即係好在我哋出咗呢個產品啫。咁起碼即係好有信心、好安心咁樣去食，即係呢隻點6嘅益生菌咯。係咯，就我哋都即係講咗好多科學嘅概念啦。咁趁住呢個時間咧，因為我知道時間都好趕咧，咁咧就要問埋啲問題，送埋啲禮物出去先。咁咧就係點6益生菌，仲有一共有幾多個菌株擺咗落去？唔知道頭先有冇講啊？只不過佢列咗出嚟咋要數哦，佢哋可能好多朋友數咗嘅咧。好叻啊！即係好心水清啊！即刻睇咗咁咧，其實一共有7種嘅咁另外咧就係點6益生菌咧，每包含有大概幾多億嘅益生菌啊？OK 答案係30億嘅。咁咧就係尾二嗰題啦。點6益生菌有咩優點？是但講一個都得噶啦。頭先數咗好多優點㗎。咁就我諗好多朋友都好留心聽書咧，
即係都答咗啦係嚇，就係我哋咧其實透明度好高嘅，菌株同埋數量都清楚列明嘅。咁比起坊間就即係有啲唔同啦嚇，有啲就冇列得咁清楚啦。咁另外咧就係頭先講咧就話我哋嗰個包裹技術啦 ，encapsulation 啦咁可以令到佢好安穩咁輸送到去個腸嗰度啦。咁另外就係我哋個益生元係嗰個豆漿粉可以令到相得益彰啦。咁另外咧就係即係可以喺個腸度定植，即係生活到做到嘢啦。係咁咧其實我覺得最大嘅優點咧就係話最大係我哋係有證據支持呢啲嘢係發生緊嘅嚇，因為由於同 NAMI 嘅合作嚇係啦，呢個就係我覺得係嗰個科學實證嘅重要性咯。冇錯。咁跟住最後嗰條其實係送嘅點益生菌同邊個機構共同研發㗎？呢條真係送嘅。好啦咁其實咧就今日即係我哋個時間都差唔多，因為嗰個內容好科學，好多數據咧個概念係有少少抽象要解釋下嘅。咁希望大家都好清楚明白啦嚇。我哋嘗試即係我哋做咗2-3年嘅一啲實證啊，一啲 research 咧，一個咁好嘅產品咧，即係好概括、好簡單咁講俾大家聽。咁最重要咧就係話嗰個效果啫，即係明白咗原理之後，就係試下嗰個效果係唔係得咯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嗰個產品咧，就喺點點綠嘅門店咧係有賣嘅。咁另外就係喺點點綠嘅專櫃咧，遲一步咧都會喺我哋嘅可能喺一田啊、吉之島啊，咁其他嘅專櫃咧都會有銷售嘅。咁就冇其他補充咧，博士。大概都係咁啦。咁希望大家即係揀益生菌嗰陣時，就我哋頭先嘅嗰啲好簡單嘅解釋，可以令到大家可以更加清楚明白而家你揀益生菌嗰陣時要睇啲乜嘢嘢咯，係啦，同埋啲好處咯。係啦，總之食到落肚喺條腸度生活到嘅有效果嘅，係咯，要揀啲有技術之後有科學實證嘅嗰啲益生菌產品。係啦，因為實在市面太多啦，咁即係聽下博士講，即係幫助我哋做一啲明智嘅選擇啦。好，多謝晒大家，多謝大家，唔該晒，拜拜，大家身體健康，拜拜。